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陳生 Philip。我哋呢一間位於元朗嘅新盤，280尺就間兩房，廚房廁所就係全拆，咁啊又搞掂啦。咁而家就由我為大家介紹一下。納米空間需面對，尋求方案要可取，聆聽各方真需要，一同修正共融和，全家大小同參與，幸福生活從此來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280尺就間兩間房。咁呢一個間房嘅形式咧，其實都係好似上一次嗰間我有個天地咁樣。咁就係廳呢間房咧，就係留翻一條路嘅嗱。咁就係咁樣啦，一條路，4尺床，2尺衣櫃，條路約摸係500度啦。咁呢個方案間間都係咁做啦，我唔講啦。我哋今次主要想講下同之前少少唔同特別啲嘅，咁就好似呢個女房。同埋個廁所嗰邊咁樣 ，OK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先講咗個廳先。嗱，咁今次呢個廳呢個電視櫃咧就好薄嘅，咁佢呢個總深度咧其實250，咁因為扣翻個背板咧，塊背板就2寸，所以實質佢呢個電視機呢個面咧其實只係得200mm嘅啫，因為太過薄，因為間屋細啊，你太過厚咧，其實感覺就好逼傑同埋好笨重，同埋顯得就比較細。你另外呢個位你高少少咧，睇落個空間大啲嘅 ，OK。咁另外特別嘅就係呢個床背。好啦，嗱，睇呢個廳呢個位置，嗱，咁今次比較特別咧，就係呢一間女房啊。咁今次呢個女房咧，就係做咗張單人床，但就唔間房嘅，即係唔做呢個間房圍牆，所以間屋咧睇落就比較大少少啦。因為如果間埋呢個圍牆嘅話咧，呢個廳仔好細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呢個床向梳化呢個位置咧，咁特別啲啊。咁啊喺呢個位置做個凹位，凹位咧就配咗一塊呢啲洞洞板，咁啊增加翻個儲物空間，同埋可以點綴翻成個廳嗰個氣氛咯。好嘅，嗱，咁而家間咗呢個床之外，呢個廳呢個梳化剩低幾多咧？嗱，咁啊剩低差唔多64寸。咁另外呢個電視櫃呢個角同埋呢個床角剩低幾多咧？嗱，係仲有44寸。咁而家其實成條路其實都好闊嘅，唔覺得話好細咯。嗱，大家睇到後邊，其實成個空間咧係好開揚嘅，好即係叫做好光猛嘅。咁樣其實係唔錯嘅。OK，再睇下呢間女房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呢個單位比較特別嘅就係呢個女房呢張床啦。咁因為都考慮到間屋真係細，咁如果呢一間房真係要間一個圍牆嘅話，咁其實呢間即係呢個玄關呢個位置其實間屋真係好細，所以最後咧就放棄咗，就唔做呢個圍牆，即係唔做呢個間房牆，咁樣就係啦，就做一個開放式嘅房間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張床嘅總長咧就係2300，咁另外呢一條路咧15寸半，即係差唔多400，咁其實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我都上到好輕鬆嘅。嗱，咁另外咁因為始終呢個樓底都唔係好高啊，咁呢個床嘅呢個叫做低位啦，咁呢個就係1450。矮就矮咗啲，但其實你適應嘅啫。你用耐咗咧，咁其實就會適應㗎啦。嗱，咁另外呢個位置書台位咧就41寸，咁另外呢個衣櫃就800闊啦。咁其實阿女自己一個喺呢度咧，咁其實都 OK 㗎啦。嗱，咁呢個高度，嗱，首先講張書台先。嗱，呢張書台咧啱啱講咗啦，41寸闊，個深度咧就係700。咁其實書台就好大嘅。咁嗱，我試一次。咁因為呢個高度啊，唔係咁高啊，咁其實你越習慣嘅啫。你一起身其實有得撞㗎啦，咁所以其實你習慣下，每次出嚟嗰陣時咁樣褪出嚟咁樣起身咧，其實習慣嚟嘅啫，習慣咗咁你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另外嗱，呢條樓梯係有叫做1、2、3、4係有4級，咁4級咧啲櫃桶係啲位置係冇嘥到嘅，全部都可以拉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比較特別少少嘅就係嗱呢個位，咁因為呢個位咧後邊就樓梯級咧做櫃桶都冇乜用嘅，咁所以佢偷空咗呢個位置，咁就用嚟放一個偏塔啊。咁呢個偷空位置係幾多啊？400闊，高就係430，深度咧就係350，基本上係可以放到部偏塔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另外下邊呢啲陰角位咧，其實都係冇嘥到嘅，全部用翻晒嘅。
好啦，嗱嚟到呢個玄關位置嗱，咁今次呢個玄關佢比較特別嘅就係呢個電箱呢個位置啦。咁因為考慮到呢個位置做櫃又做唔到，做嚟都冇用。如果你唔做油漆，又好似普通咗少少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就做咗一個護牆板嚟包住呢個電箱呢個位置。咁啊，啲顏色大家都係跟翻嗰個櫃色咁啊，歸一少少啦。咁另外呢度再加多一個叫做喺個吊櫃底下邊多個叫玄關燈啦。咁睇落就比較光猛少少。嗱，咁另外呢個雪櫃嗱，呢個雪櫃後邊嘅呢一個高身嘅櫃，咁你可以做掩門又得，你可以做呢一個拉櫃桶啊、鞋櫃，亦都冇問題。嗱，因為即係如果你唔呢個你唔做鞋櫃，咁其實呢個單位咧係冇鞋櫃嘅。咁你做咗呢個鞋櫃咧，其實我覺得係相當之好有用嘅。咁你如果你覺得話鞋櫃唔需要咁高啊，咁咪做低啲咯。咁啊上邊繼續做翻一個雜物櫃啦。嗱，咁另外喺雪櫃上邊呢個吊櫃都係雜物櫃嚟㗎。嗱，呢啲雜物櫃啲位係全部唔嘥嘅。OK，嗱，我睇廁所。好啦，嗱嚟到廁所，嗱咁今次呢個廁所咧就係用一個極窄邊嘅吊趟門啦。咁另外呢個廁所嘅間隔咧就係掉咗位嘅，咁就放洗衣機啦。洗衣機上面就係嗰個面盤啦、企缸同埋馬桶。咁呢個做法就經常做㗎啦，咁我都唔多介紹。好啦，嗱嚟到廚房，嗱咁跟住廚房就係全拆嘅。咁隻廚房門咧就係呢隻極窄邊嘅鋁掩門，呢把鎖咧就係磁吸鎖嚟嘅。OK 嗱，咁今次呢個廚房就比較同之前有少少唔同，就比較特別嘅就係啲咩咧？咁今次就係喺廚房呢個位置就放咗一個煤氣嘅乾衣機，咁啊從來都未試過咁樣做嘅。咁今次就一個突破啦。嗱，咁因為呢個業主佢即係以前就用開呢個煤氣乾衣機，咁啊想搬到嚟嘅濕屋都想用翻呢個乾衣，即係煤氣乾衣呢個情況咁樣，咁所以就即係商量咗，咁啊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嘅，係啦嗱咁樣。咁其他就係水盆啦、蜂窩水盆啦，咁同埋煮雪爐呢啲，咁基本上都係冇乜特別嘢㗎啦。OK 嗱，咁特別嘅就係入嚟睇下。好啦嗱，轉個角度望一望呢個位置嗱，咁喺窗嘅左手邊就做多咗呢一個吊櫃啊。咁呢個吊櫃咧就係360闊，咁佢嘅高度咧就係600高，深咧就係350，咁啊配咗一個長虹玻璃嘅鋁框玻璃門啦。嗱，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煤氣乾衣機嗰條排煙喉啊，咁啊上咗個天花再喺嗰度出翻去啦。咁其實都可以做到嘅嗱，抽氣扇同埋嗰條排氣喉各位做嘅嗱。咁另外瓷磚，因為呢隻瓷磚咧就係客自己揀嘅，咁啊爐頭呢個咧就做咗個特色嘅花磚啦，咁樣都幾靚嘅嗱。咁另外呢個位置3支香啊改咗嘅，咁另外望到呢啲位啊嗱，係咁樣可以望得到條喉就呢邊上咗去嗰邊落翻嚟啦。咁盡量俾佢多啲嘅空間擺位啊、擺嘢啊。咁另外呢一塊板都可以拆落嚟維修前面呢個爐嘅。好啦，嗱影片嚟到呢度，今日大致又完結。咁首先多謝大家支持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對今次嘅影片嘅設計有任何嘅意見，歡迎在下方留言，讓我繼續改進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都有呢啲嘅280尺嘅設計上嘅問題，咁都可以 WhatsApp 我呢個電話查詢㗎。咁好咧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等等，冇走住嗱，咁今次就好開心，可以請到業主同我哋傾翻幾句嘅。Nice。嗱，好開心嘅，今次可以第一次請到我哋嘅業主嚟同我哋傾翻幾句嘅。你好啊，鍾生。即係首先多謝晒你先。嗱咁啊，終於都交樓啦。咁啊，亦都多謝即係肯同我哋傾翻幾句啦。咁啊就想就問你幾樣嘢，睇下你嘅即係個完善咗之後嗰個效果嗰啲即係成個過程嗰個情況啊。好啦，咁首先就即係你嗰陣時抽到樓嗰陣時咧，跟住即係個當時嘅心態肯定好開心㗎啦。咁你即係確定咗抽到樓之後，然之後揾裝修嗰陣時，咁嗰個心態其實係點樣諗咧？你哋自己首先咧就係好驚揾到啲裝修公司咧係爛尾，係再加上咧就係話唔能夠喺我好趕嘅時間之下完成到個工程，呢樣係自己最擔心嘅。咁跟住咧點樣揾到陳生 fix 你咧？就係 YouTube 係
我喺 YouTube 嗰度咧，因為我呢個屋苑咧個樓花期比較長，差不多要2年先可以攞到樓。咁喺呢2年裏邊咧，一路都會喺 YouTube 嗰度啦，盡量去睇多啲師傅嘅作品啦。咁發覺陳生咧啲裝修越做越好，越做越靚。多謝先啊！咁繼而咧，知道自己仲有差唔多6-7個月準備收樓嘅時候咧，就開始聯絡陳生。開頭陳生就話唔接單啦，咁就收咗我事，咁都好失望。咁但係其中有一集 YouTube 陳生講，我開始接朗天苑啦，咁我就馬上再 contact 阿陳生。咁喺成個過程之中咧，大家溝通非常好。咁將我因為係開放式單位，又要住3個人，咁點樣可以充分利用呢個280尺嘅空間去滿足到3個人嘅需要？而且我3個都係大人，唔係小朋友。喺家私圖同埋喺設計各樣嘅理念，陳生俾好多專業嘅意見我。咁我哋不斷咁樣喺度傾啦、修改啦、出草圖啦，跟住尤其是啲尺寸各樣，大家都做得到，而出嚟嘅效果係好滿意。我最多謝陳生就係話，因為自己好趕想入伙，所以咧陳生真係能夠咧之前話2個半月啦，咁但係咧係超速地陪我攞鎖匙嗰日就已經上門度尺，跟住第2日就開始打拆嘅工作，直至到可以交俾我開始快搬家係1個半月，差唔多。而且喺成個流程裏邊咧，有啲少嘅甩漏，例如話個櫥櫃開唔到門，都唔需要10日就已經可以補翻啲材料完成安裝。所有嘅工序，陳生都好有耐心、好有耐性咁解釋俾我聽，點樣去保養啊，將來點樣去 keep 住啲東西可以用得好啲啊。咁我好推薦各位，如果有機會抽到居屋，真係要揾阿 Face 幫手。呢啲即係大家即係商量嘅啫，呢啲咁覺得多謝阿中山啦，即係俾呢個機會我啊，俾啲新嘅設計、新嘅理念、新嘅嘗試啦。雖然唔係全部都咁完美，但都喺預期之內啦。咁好咧，咁多謝，祝你生活愉快啦。OK，多謝晒你。OK，咁好咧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